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本來都冇諗住拍片嘅啦，因為淨係飛一個 Mexico City 嘅 Red Eye Turn 啫嘛。咁 anyway， 咁點解要拍片呢？就係因為今日終於發生咗一啲做 FA 最唔想發生嘅事，就係delay 啦。咁我諗做乘客都唔想發生嘅。咁仲有一個大 delay，因為我哋嘅飛機有啲零件上出現咗問題，咁整就整唔切㗎啦。咁所以佢哋而家就要換飛機。換飛機呢就真係非常之大陣仗嘅，行李要搬過去啦，飛機上面我哋用嘅 catering 嘅用品全部要搬過去啦。咁個飛機要執啦，跟住架飛機又唔知喺邊度，可能要拖出嚟又要等啦。咁而家暫時最新嘅起飛時間就係9點半，夜晚9點半。咁我就唔信佢啦，飛機 delay 嘅嘢邊有咁準時㗎？通常佢話9點半，我預10點半啦，係咪？咁本身我呢班飛機呢，就應該係夜晚8點鐘起飛，就聽朝7點返，係直踩喎，通宵嘅喎，冇得唞冇得瞓覺。咁而家咁樣搞法呢，如果真係10點鐘先起飛呢，就係聽朝起碼都要9點零鐘朝頭早先返到嚟。咁啊，真係其實都真係辛苦嘅。咁但係呢啲情況下呢，其實就有選擇嘅，即係有彎轉嘅。因為點解講有彎轉呢？就係其實我哋嘅 duty day 係有上限嘅。咩叫 duty day 呢？就係由你 check in 嗰1分鐘開始計，直至到你 check out 嗰1分鐘嗰個 duty day。咁我哋平時出糧就唔係出個 duty day 嘅。咁不過嗰啲咁深入嘅就唔好講啦。譬如話每一個航班呢都有一個上限嘅。好似今日呢一個 Mexico City 嘅 Red Eye Turn 嘅航班呢，個上限係13個鐘頭，計由多倫多出發啊。因為多倫多係 home base 嘛，13個鐘頭。咁如果你 project 你嘅 duty day 係過13個鐘頭嘅話呢，你係有權唔做。當然係起飛之前啦，即係機門閂之前，你有權唔做。你可以叫 walk， 我哋叫 walk 咗呢，你就冇糧出嘅。咁呢，你中意嘅話，可以自己之後去補翻啲鐘數，即係做第二啲航班，bid啲航班嚟做。咁但係就冇 guarantee 嘅。如果唔 walk 嘅話呢，咁就有一個簡單嚟講就叫 OT 補水啦，超時補水。咁而家我哋基本上個 crew 8個人呢，一同8人呢，暫時都我哋會 take 呢個 OT 補水。但係而家都仲係早啊，晏啲。如果真係繼續無限期 delay，有啲人就可能開始會轉態㗎啦嘛，因為會眼瞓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我都明嘅，即係其實譬如話好似我咁，雖然我唔係住得好遠，但係我都嚟咗機場咯。況且我飛完啲程機之後，其實我都放假啦。咁不如捱一捱即係賺多100幾十係嘛？咁加埋另外好似有啲同事咁，佢哋揸成個半鐘頭車嚟，咁你冇理由叫人揸個半鐘頭車嚟，跟住叫佢翻屋企，跟住仲要1蚊都冇喎，仲要有錢都蝕埋。而家啲有幾貴，大家都知嘅啦。咁啊，好在有個同事就揾到呢一笪 secret spot， 就真係冇人嘅，呢度超正。咁而家我哋個個坐晒喺度篤手機，低頭一族喺度諗緊，如果今日呢個 delay 係發生喺15年前，咁究竟冇手機篤嘅時候，我哋會做啲咩呢？我諗會唔會睇書，定係可能大家傾下偈，聯絡下感情呢？咁但係而家就冇啦，而家你知個個都篤手機嘅啦。咁 anyway， 咁跟住我而家就繼續等啦，咁就繼續 update 下大家啦，一陣見，拜拜。係咪？我都話冇咁準時嘅咧，最新時間係10點啊，架飛機都仲未嚟，啱啱先拖走咗壞嗰架，而家仲要等佢拖新過嚟，跟住仲要再 cater，跟住仲要再將啲行李搬過去。好在落去呢程咧，呢班機就唔係好多人，但係翻嚟嗰程咧一陣就爆晒嘅。咁啊，都係繼續等啊。好似話終於有飛機嘞喎，即係終於買到嚟集合。而家已經係9點40分啦，咁10點即係冇可能起到飛㗎啦。咁即係起碼搞得嚟最快都要10點半，希望11點起到飛啦。即係遲咗成3個鐘，即係聽朝10點鐘翻到嚟啦。咁而家就擺低我自己啲嘢先，頭先已經揀晒位㗎啦，我哋自己即係揀要做咩位㗎啦。我今日就做特選經濟艙，咁而家落去咧就得幾個人啫。不過一陣翻嚟咧，雖然而家暫時係寫10個人，但係咧到時應該都會即係 upgrade 啲乘客，因為我哋後邊嗰度 oversold 咗，所以到時應該都 upgrade 到爆晒㗎啦。不過翻嚟嗰程啲人都瞓覺多㗎啦。咁通常而家我哋上咗機之後就 check 下自己啲個座位側邊啲嘢啦。我今日做呢個就係 R3，即係右邊第3隻門 R3。咁咧就係要 check 下自己啲 equipment 啊 ，check 下啲安全嘢啊。咁跟住搞掂晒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登機。不過首先咧就擺低咗自己啲行李先，吉嘅，全部都係吉嘅。點解吉咧？因為呢啲架飛機頭一路都係坐喺個 hanger 喺度嘅。咁我而家就等緊嗰個，哎呀，啲雨水搞到 focus 唔到添。閃下嗰架車過嚟，嗰個係 catering truck。等佢過嚟幫我做 catering。今日我就係做呢度啦，特選經濟客位。
啱啱派完 PY Premium Economy 嗰啲餐，因為得3個人咧，所以好快就搞掂咗啦。咁我都講過呢程係真係冇乜人嘅，不過一陣翻嚟嗰程就爆晒，但係爆晒都唔緊要，因為肯定啲人咧到時係瞓晒覺。咁我而家就可以揾啲嘢食下先。今日有咩好食呢？今日食人哋唔食嗰啲嘢，有一個 gluten free 嘅 meal box。咁啊睇有啲咩先，有啲曲奇餅。原來我自己睇鬼錯嘢，唔係 gluten free 嗰個 children's meal 嚟嘅，唔怪得知有個 Oreo 咧。有啲菜、芝士橙汁，有個生果。其實應該仲有一份熱餐嘅，不過呢，今日因為搞到好亂啊，所以個熱餐都冇上到。頭先其實PY 嗰度啲熱餐又係冇上到，咁我都係要諗辦法。好多時都係咁噶啦，做呢啲都係成日要見招拆招。所以呢，有陣時大家都有怪莫怪啊，真係冇辦法。即係我哋好多時都係要隨機應變，因為catering 呢啲嘢呢，其實真係好難講。因為個 operation 其實好大好繁複，咁有陣時你臨時有咁多改動呢，係真係會有甩漏嘅，所以大家冇，所以希望大家見諒啦。啲 turbulence 好犀利，成一起飛到而家成個鐘頭都未停過，個安全帶嗰個閂到而家都仲未熄，真係誇張㗎嘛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終於到咗墨西哥城啊 ，Mexico City。我都唔知原來呢度，我知佢係大城市，但係唔知道原來都係啲不夜城嘅。頭先降落嘅時候都仲燈光火燭，有少少似我哋亞洲嗰啲城市。因為北美呢，你咁夜，因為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凌晨3點幾啦，即係佢哋都凌晨2點幾嘅啦，係咯，都仲燈光火著啊！如果你北美嘅話，已經係烏燈黑火啦，係咪？乜都見唔到啦。咁而家就等緊清潔，跟住翻去。而家已經3點幾，4點都嚟緊頭，咁啊翻到去都9點幾，唉，真係好眼瞓。跟住成程機又好鬼多 turbulence，咁啊出就唔出得去㗎啦，係企喺條 bridge 嗰度。咁啊，講下嘢，偷下新鮮空氣。不過其實啲空氣都唔係幾新鮮嘅。The next day， 終於翻到嚟啦！而家已經朝頭早9點幾啦。其實今日呢班機咧，好多都係一啲墨西哥嘅上嚟係去啲農場度做工嘅。咁佢哋咧都會其實就係即係老土啲講句就係離鄉別井啦。咁佢哋一走通常我都exactly走幾耐唔知，我諗起碼都有6個月至7個月啦，即係成個務農嘅季節啦。咁佢哋就會離開屋企人，就係出去揾錢。咁其實我都好 respect 佢哋嘅，同埋佢哋喺飛機上邊咧係非常非常之靜，全部都係自己坐喺度乖乖地，係唔會問你攞任何嘢，都唔會周圍走，係非常非常之值得敬佩嘅。咁我亦都祝佢哋事事小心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多謝佢哋啦，係咪？因為其實我哋好多農產品都係佢哋有份幫手去耕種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陪我做咗一個通宵班，一個延長嘅通宵班。咁我而家快瞓覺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